講喎。唔係佢冇同我講話佢廣告有蟲啊，佢話佢濕立立驚佢過敏，就幫佢洗。咁好死啊！我女佢係咁同我講喎，大嫂。我同你講，我女乜都同我講晒，我女以為係真有細路仔，佢梗係驚噶啦，佢咪瞓低咯。嗰個老人棍啊，就用隻手喺度玩我女嗰度，仲用隻手啊篤咗入去啊！我點解咁講啊？因為我帶我女去檢查，嗰度係紅晒、腫晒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咁你自己講啦，姑仔，係你有冇同佢試過？試過啦，咁我點解要加？試過啦，點解要加嘅？你哋呢個直播間？阿榮哥，你睇佢變咗邊個手機？係邊個網絡？係直播間定係辦公室？聽唔聽到啊？你等等我啊！見唔見到我人見人愛，車見車載？見到啊？聽唔聽到？我想問你，你而家仲有咩好解釋啊？點解去檢查會紅咗腫咗啊？你話佢乜嘢都冇做嘛？咁我家咩檢查？檢查啲乜嘢啊？檢查啲乜嘢啊？我帶咗個女去檢查啦，去檢查到下邊都腫晒紅晒啦。你話你嗰個老人棍啊，佢做咗啲咩啊？你知唔知我我女當時點講啊？佢話個老人棍直接用隻手去搞佢，搞到佢好痛，仲要幫佢搽嘢，仲唔知啲咩嚟嘅。佢話搽完下邊就好痛，佢就驚啦。嗰個老人棍啊，點樣嚇佢啊？佢話可能有蟲入咗去啊，到時會咬爛佢嗰度。你話邊個細路仔聽到唔驚啊？佢仲同我女講，先幫我女洗乾淨，然後用個嘴啊幫我女啊將啲蟲啜出嚟啊！你話佢核唔核突啊？我同你講啊，你好，小圓，係你好。哇唔得，聽到我耳都爛啦！我尋日上過嚟噶啦，我點解會上嚟咧？我就係我每次上嚟咧都係為咗小朋友噶，有小朋友受過呢啲嘢咧，我就頂唔順，我要上嚟噶啦。所以你話你個家公，喂，你話你個家公話冇，邊個賊做賊話自己係賊㗎？咁佢係咁講啊嘛，等陣先，佢話就係幫佢洗下，幫佢塗咗啲藥。我想講句，我知佢咁樣嘅行為肯定係可唔可以唔再講落去啊？直接去報咗佢得唔得啊？一定要報啊！一定要報啊！唔係啊，可唔可以唔講落去啊？好辛苦啊，聽得。但係你個做新抱嘅啦，點解唔講咧？你個做新抱嘅，你點可以咁樣歪曲事實㗎？你仲冚住呢啲嘢做乜嘢啊？歪曲事實啊！如果但係佢同我發過誓，佢絕對冇侵犯過正嘅。男人發誓啊，豬乸都會上樹啦！我女同我講嗰時喺佢口中講出嚟，我真係聽到真係腳都軟埋啊！我個女啊先至7歲咋，我打電話俾你，因為你係我女嘅姑姐，我以為你會企喺我呢邊啊，協助我幫我懲罰嗰個老人蟲啊！阿嫂啊，唔使講咁多噶啦，直接去報369啦，佢好大罪嘅呢個。但你知唔知啊？我將呢件事話俾我姑仔知，我姑仔第一句叫我唔好衝動，我衝動嗰啲人有你唔好講得咁難聽啦。佢尋晚成晚都幫住佢老爺話一個誤會，佢老爺冇做。我肯定要報，但係我都要上嚟講，我要全世界人都知佢哋有幾咩心，係咪？你唔好講翻以前啲嘢咩？借幾廿萬俾人啊！而家講緊你個家公點幾惡心啊？你話俾我知啊！點幾惡心啊？一個7歲嘅細路女啊，點可以落得手啊？80幾歲啊！你個家公幾歲啊？幾歲啊？咩80幾歲？佢又話60、70歲嘅咩啊？尋日話佢家公70、80歲啊，又多病又高血壓啊！60、70歲啊！你回放啊！佢70、80歲嘅佢講60幾歲啊？60、70歲，60幾、70歲。好唔好講呢個歲數唔好拗。總之幾多歲都好，都唔應該落一個7歲嘅細路女咁樣落手，仲用手指伸入去喎。哇！呢個好過分啊！阿嫂你唔使同佢傾啦，直接報369啦。打電話叫你講，都話係可能又係誤會咯，係咪先？仲有誤會，仲有誤會，驗傷都驗到出嚟啦，仲有誤會。你話邊有咁嘅人嚟㗎？又冇侵犯。仲話冇侵犯，塞隻手指入去仲話冇侵犯啊！即係侵犯先係大罪，呢啲就唔係。侵犯到啦咩？阿嫂啊，你不如嗌你老豆咧撩下佢啊！等佢唔係侵犯啊嘛，等嗌你老豆去撩下佢啊！攞下手指撩下佢，跟住攞個嘴巴擠落佢啊！咪就係咯！頂你個老味廢啊！真係。我真係冇諗過，自己大佬個女都唔幫，走去幫我家公罪人個家公走去幫，可唔可以冷靜啲？我哋冷靜啲，你講啊，冷靜啲點講？你講。我唔係話我個老爺唔啱，佢嘅行為係唔啱。我同我老公亦都批評咗佢。批評就夠點批啊？點批啊？如果真係有侵犯嘅話，咁我哋就會佢就肯定要負責，係咪先？點樣為之侵犯啊？嚇？點樣為之侵犯？我想問。呢位阿嫂啊，你使乜同佢傾啫？
照報係㗎啦，使乜同佢係啊，直接報369啦。你有同你傾做咩啫驗傷啦嘛。我就諗住親戚傾多句啊，同佢講聲啦嘛，點知啊佢啊得啦，講咗得啦。咁唔係一講咗啦，已經講咗得㗎，同我講聲得㗎啦，我哋大家冷靜啲咁去傾係咪先？佢仲話你一輪再咁講，一輪再咁講，叫你唔好報警，係咪先？我哋佢諗住叫你唔好報警，開開心心過嗰個年喎。你聽我講姑仔你係咪先？姑仔你係咪唔捨？你係咪唔捨得報你家公啫？你老公係咪？如果佢有成料你？如果佢有你老公冇做你家公唔料你唔舒服係咪啫？係咪想解決問題？而家就369解決問題。佢冇做，我哋都唔可能話報到咩，係咪先？嗱，哇！你依家口同鼻拗，你而家仲話你家公冇咁講？人聽真係啊！人依家身攻擊口我啊！同鼻拗，等369嚟到做評判，邊一個有做，邊個冇做，好唔好？阿嫂，你即刻報369啦，仲等？唔好等啊！我已經報你咗啦，覺得人身攻擊我咯？事情得啦，呢件事都未搞清楚，唔使傾㗎啦。我嚟講句啊，你講下嗱咁多位等我講句嗱，唔好嘈嚇，我哋係解決問題嘅。咪就係咯阿嫂，我同你講，你點解同你姑仔講？你姑仔有乜嘢資格嚟同你講？係啊，都係369揾佢加工啦。阿嫂，你傾乜啫？你上嚟做乜啫？嫂，你同你姑仔傾乜柴？我想問你，直頭就去報369，講咁多做乜？好啦，我就同個姑仔講，你上嚟解決唔到問題嘅，我哋任何一個人都幫唔到你解決，只有369。有冇屈你加工？369就知道㗎啦。我哋講咁多冇用㗎，口同鼻拗。就係咯講369嘅阿嫂。件事都未搞清楚，我琴日都講咗，都係佢搞啊！等369未搞，大嫂你講咩嘢？大嫂，大嫂你講咩嘢？大嫂，我同阿嫂講，唔好嘈，我同阿嫂講，阿嫂，你關你姑仔咩事啫？嚇，傷咩嚟嘅同你姑仔？係我如果係嗱，聽我講，阿嫂，為母則剛，俾我啊！為母則剛，你係為咗你着想，唔需要同你姑仔講，直頭自己報369就係啦。我幾咁核突啊，幾咁醜陋啊！佢哋屋企啲人啊，成家人都係咁樣噶。你唔好講呢啲嘢上嚟，講呢啲冇用，就係講嗰件事，直頭去369，講咁多做乜柒啫？你諗下係咪啊？同你姑仔商咩糧啊？你姑仔又唔係當事人，我已經報咗啦，我一早已經報咗啦。得啦，咁就講使乜講嘢啫咁樣？咁我點解上嚟啊嘛？我使乜驚佢啊？使乜上嚟啫？阿嫂，你睬你姑仔托死咩？你哋個個都話叫我阿嫂上嚟，所以我今日我咪叫佢上嚟咯。你琴日跟住都話叫佢上嚟咩？關你咩事啊？你係咪當事人？等陣先，我有個問題想問一問啊。其實嗰個姑仔係憑咩身份上嚟問呢個問題，要和解嗰啲咁上下嘅問題？我想問下佢憑咩身份？鐘仔，我講俾你聽啊，鐘仔，因為佢老公，因為佢老公唔想報，因為如果佢老公係代言人，平常心嚟講，定一定先得唔得？死都唔俾報。嗱，小玲，我落兩個俾金吉雞上嚟，我落俾金吉雞上嚟評論。你講。你仲想有咩講啊？我想問你仲有咩講？其實咧，我想問下阿嫂落去啦，唔使睬佢啦，阿嫂落去啦，唔好同佢坐做乜嘢先得㗎？唔係啊，金吉你講。佢哋屋企人幾咁核突啦！佢啊，成家人都係咁樣嘅人嚟㗎。唔緊要，我想問下啫。我想問下姑仔，點解你咁維護你個老公嘅老豆嘅，即係家公？咁佢係我老公嘅老豆，唔好講呢樣嘢係咪先我想問下我係一家人點解咁維護佢先但係咧，其實你點解我哋唔係自己都知道嗱，我咁我哋想問下，你都搞清楚聽我講先，係咪？你聽我講先。琴日咧，我都聽到你講嘅嘢㗎啦。其實你自己都懷疑你家公咧係有啲問題嘅，但係咧唔知點解你硬係都要維護佢，唔係因為你老公講，係一定有其他事情，所以你咁維護佢嘅啫。第二，我想問下，如果你今次唔去報369，或者你想和解嘅話，你敢唔敢下一個係你個女？其實你自己都驚喎。冇可能啦！可以啊，換位思考啦！你自己處，如果係你會點啊？你都係人哋阿媽嚟㗎。我真係唔明肯定唔可能係女㗎啦係嘛其實阿俊仔都講咗㗎啦。佢都唔會其實點解肯定唔會傷害我個女啦。我真係唔明點解你做代表嘅？點解你咁維護你家公嘅？我老公叫我揾人，我老公叫我去解決下呢個問題。咁咪你老公上嚟咯？點解你上嚟嘅？所以我話係揾下小賢姐姐，睇下可唔可以肯定唔係啊！肯定唔係呢個問題，係你自己講呢個。仔我都估計咧，係應該係個家公有啲利益咧，俾咗佢哋嘅，所以咧繼續喺度幫口嘅啫。嗱，俾咗兩公婆。第一個問題就係佢揾咗佢姑仔講呢個問題，即係佢信個姑仔，佢先講俾佢聽呢個問題嘅啫。咁但係點解個姑仔會走上嚟講呢個問題咧？點解我俊仔，我唔係咁樣諗，我反而覺得諗咧，基本上個家公咧，佢知道個家公係啲品行噶啦，只係咧佢家公俾咗啲着數佢哋兩公婆，所以先作出維護嘅啫。因為我家公將啲生意俾咗我老公，而且我自己亦都幫我將我啲錢攞嚟幫我外家，亦都幫到幾廿萬，係咪先？我都希望呢啲事咧唔使還㗎，搞到幾廿萬唔使還㗎。我就係問下你淨係見到都要10幾萬啦。即係話俾我聽，唔使還㗎啲錢你係知道件事啦，係咪啊？
你基本上你認同咗問我家公解，佢話冇，咁我係咪想同我個嫂搞清楚先？因為我琴日同佢打你唔使搞清楚㗎，唔係你哋話事㗎。我聽埋我講呢個故仔，唔使你話事㗎，直接報369咧，還你個加工清白可以㗎啦。你認為你個加工啱嘅話，第二我係想講，你係知道嘅，你係基本上你認同你阿嫂講嘅嘢嘅，只係因為而家上你嘅咩生意啊、借嗰啲錢啊，所以你繼續維護你加工嘅啫。但係你咁樣做嘅話，你覺得自己良心咩？搞唔搞清楚唔係你話事嘅，係啊，係369話事㗎。你咁樣上嚟嘅話，你咁樣幫嘅話，你幫你個加工嘅話，你知道件事嘅話，你覺得你自己良心咩？呢個姑仔你自己問心啦，你自己有個女㗎，下一個可能就到你個女㗎啦，唔好話冇可能啊！首先金吉仔你唔好咁斷章取義。我哋屋企幫咗佢哋幾多，佢知道，我哋大家都知，所以我將呢件事我問你，咁幫咗啲係咪唔使還？幫咗啲係咪唔使還？唔使還，你有冇聽過問題？你有冇聽講過？你講下寶寶，你又講下寶寶。你有冇聽過啲我就話蘇運路？本來嗰日就已經報警㗎啦，係咪先？到今日都仲喺度嘈咩啫？如果法誓能夠解決到嘅問題，仲要369你做乜嘢先得㗎？你想解決嘅問題就必須要報369就解決晒。意思即係話了解嘅事實嘅真相，369就可以幫你解決㗎啦，係咪先？我已經報咗啦，我琴日已經報咗㗎啦。你報咗嘅話咧，就唔使喺呢度再去同佢去拗，同佢去嘈啦，係咪？其實咧，都係嗰句啦。因為369會識得去處理㗎嘛。我講嘅係咧，姑仔，其實你自己知道咩事㗎，你都知道發生咩事㗎。你因為咁樣事情，你揞住自己良心咧，你真係我唔知你點樣教下一代咯。我就係咁樣答你。我相信佢家公係，佢知道家公係一個慣犯嚟嘅。一定知，佢根本就知。我真係呢個女仔亦都唔係第一個受害者。你如果你咁樣揞住自己良心嘅話咧，姑仔，不停咁打電話俾我。其實咧，首先報369一定係可以咁樣做啦。既然係一定要做啲嘛，同埋就算唔係呢種人，我都好清楚。我問你啦，我問你應該佢唔係呢種人啦。我問你應該唔係呢種人嘅，咁佢點解會絕從啊？成件事都未搞清楚，你就咁。咁人哋嘅女仔都咁講啦，咁佢冇理由無啦啦話要幫你絕從㗎。幫你解清楚，369絕對會還你一個清白。你有冇絕過蟲先？你有冇俾佢絕過蟲先？咁佢話冇啊。咁你咧？你有冇生蟲啊？不如咁講啦，姑仔。佢話冇唔代表真係冇㗎喎。個姑仔，就算佢話冇都好啦，你係咪真係信佢係冇啊？你自己問你自己良心啦，不如。你真係問下你良心啦。你講。咁就等我講句啦。其實個姑仔點解喺度所謂勸和咧？其實佢自己都好清楚呢個加工咧就一定有做過嘅。如果冇做過嘅話，369就直接放喺人啦，係咪啊？仲使勸咩和啫？勸乜嘢？唔係你講話冇啊冇噶嘛？如果係冇嘅情況底下，你加工使要而家咁樣咩？仲有啊，你講啊，姐姐，你自己都係做過女嘅。做到筆錄啦。仲有啊，我都想講咧，仲要同你講啦，呢個姑仔，其實咧，除咗呢件事之外咧，一定有先兆嘅，你個加工唔會無端端發生咁嘅事嘅。之前咧一定有發生過嘢，你一定知道嘅所有事情。佢肯定見過，我同你講緊嘅仔，呢個姑仔應該係有見過佢個老爺。啱先嗰個邊個講下都話佢係慣犯嚟啦，有可能係。唔會無端端發神經啊咁樣做嘅。我以為你講我嘅，你自己睇下，你自己聽下啦。琴日我都講啦，佢都話佢係冇做過。大家你個女咪交俾警方咪得咯，交俾差佬咪得咯，有冇做過？咁其實有冇傾咧？警啦，係咪先？佢已經報咗啦，佢已經有咗做咗錄。咁你上嚟做乜嘢啊？既然都報咗啦，咁你上嚟勸乜嘢啫？勸乜嘢？咁你話佢咩意義咧？我就唔想我問你哋姑仔啦。咁我哋等個369還佢清白係啦。如果佢係冇做過嘅情況底下，同埋呢個姑仔，我上嚟我淨係想叫我大嫂算咧，係咪先？大家好，大家冇錯，係咪先？大家冇錯，我買咗重點，阿嫂，我想問你個女去玩咧，係你送過去玩嘅，定係佢嗌你個女過去玩㗎？佢過嚟接我女過去㗎。嗱，我相信嚇入邊有警棍嘅。有咩警棍啫？你大家有冇諗到啊？係呢個姑仔去車個有咩警棍？係小朋友發個仔女過嚟玩㗎。佢係好正常，係咪先？你冇屈得就屈啦。唔係應該問阿嫂，即係個姐姐，你個姑仔之前有冇話去接你個小朋友去佢屋企玩過㗎？有冇咁樣嘅情況㗎？有幾可啊？通常都冇送過去㗎嘛，佢咩事啊？佢啊，非奸群啊，非奸之道啊！咁好心啊！我同我主人諗嘅嘢係一樣嘅，我同我主人諗嘅嘢係一樣嘅。即係你所以咧，佢係你哋好亂啊！我都冇咁嚟講過，噏得就噏，係咪啊？所以你玩係經常嘅事啦，係咪啊？唔係啊，你想點處理啊？咁其實你想點處理先？我問你啊，阿姑仔，你想點處理？我淨係話息事寧人，大事化小，係咪先？如果你個老爺冇做過嘅話，息咩事寧人啫？369會還你個老爺清白㗎啦，關咩息事寧人啫？嗱，阿姑仔，我講埋呢句咧，我又落去俾其他人上嚟啦。我唔理你點樣，369一定係做噶啦，告就一定要告噶啦。總之你想還你嘅加工清白咧，就照做噶啦。但係我係想講，你個加工一定唔係一次，
同埋你一定係知嘅個故仔，呢個故仔希望咧你回歸，你聽埋我講，回歸翻你嘅正道啦，唔好埋沒你自己良心，你仲有下一代噶，你諗清楚，如果你咁樣做嘅話，你下一代要點算？係受你嗰啲嘢噶，你自己諗清楚啦。我講完啦，落去俾人，我俾其他人啦，唔該晒先，姐姐。依家又未侵，依家又冇侵犯係先，最麻煩嘅係我手同我就嚟入到咁多人，咁多個時間。阿個姐姐你上嚟做乜嘢啊？嗰個講嘅你警就報咗啦，嗰個講嘅講咗啦，佢無非啱啱都講咗一樣嘢，息事寧人啦，佢自己無非就知道肯定有事。如果冇事嘅話，清者自清就係咁簡單，冇做過嘅話。難道369會屈佢咩？冇可能噶嘛！喂，倒數第一咪，我頭先聽到咧，邊個話咧？佢話係佢過嚟車你嘅女過去嘅係咪啊？係啊，係啊。你問佢啊！佢以前唔會咁好噶係嘛？佢專登車你個女過去噶係嘛？我啱啱咪問咗啦一陣，佢之前係一直都係呢個姐姐送過去呢個姑仔度嘅，今次係佢個姑仔你重複幾廿句白痴都肯定背得出啦！你過去啊！你而家即刻去警局嗰度咧補翻個口供喺度啊！你話佢專登開車過去車你個女過去啊！一啲都唔咩，呢啲小事平時都係咁樣嘅做噶啦。得咗啱咩意思啊？阿嫂啊，咩事咧？係咪先？阿嫂，我頭先咪問佢係咪佢過嚟車嘅？你話係呢樣嘢，你有冇同差佬講？你有冇同阿369講噶？我講咗噶啦，全部都做晒筆錄噶啦。即係你講咗係你個姑仔特登過嚟車你女過去嘅，係咪？佢之前冇咁好死噶喎，佢之前係絕對冇咁好死過，係專登車佢過去之後先發生呢單嘢噶喎。要佢車啊！佢家公佢冇搞，真係點解要將啲事搞到咁大咧？係咪？你係咩目的咧？一米呢個阿姨，我同你講。你麻煩去讀下刑法啦！你知唔知咩叫做違乜嘢些啊？你知唔知啊？你知唔知你家公要判幾耐？個7歲嘅小朋友個10碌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但係佢有冇？唔關我事，佢有冇搞？佢都話冇啦，係咪先？佢唔係冇人關差事咩？你真係冇讀過書就冇讀過書，你好凄涼啊！你知唔知你冇讀過書啊？你以為你阿老爺嗰度嘢入咗去之後先係咩㗎？你以為佢嗰度嘢入咗去就係㗎啦？你又就唔嗰度嘢入唔入去就係咩事都冇㗎？我舉手，佢都冇侵犯。佢啊，佢老嘢一搞侵唔侵犯唔係你講，侵唔侵犯唔係你講，係369講。我同你講呢個7歲媽咪，7歲小朋友呢個媽咪，我問你，7歲小朋友呢個媽咪，我問你，你係幾時報嘅警？我琴日已經報咗噶啦。我想問下你老公咩態度？我老公肯定就唔肯啦，肯定就要攞翻個公道啦，係嘛？點？我想問你點解咧？呢個女嘅你阿姑仔成日都話你哋屋企欠佢嘅，你究竟欠咗佢啲乜嘢？我欠佢乜嘢？無非就同佢借咗啲銀紙喺屋裝修啫嘛，我冇話唔還俾佢喎。我老公話一定要報啊！我老公都話佢個妹啊講嘢，佢妹就叫我唔好嘈啊，息事寧人喎。你呢個妹咧，我同你講啦，你呢個妹係個鬼嚟嘅，佢同佢老爺有一腿，跟住又車埋你個女過去俾佢玩啊，肯定佢同佢家公有一腿啊！你信唔信啊？咁你哋講啲咩嘢嚟㗎？咩？你點解我話俾你聽？你真係咩人嚟㗎？我同你講，你唔好話我篤中你啊！我同你講，有邊個你個侄女嚟㗎？你知唔知有邊個唔錫自己嘅侄女嚟㗎？你阿哥個女嚟㗎？你問下天下個姑姐啊姑媽，有邊個唔錫自己嘅侄女㗎？你真係一個人渣嚟㗎你啊！你哋咁樣屈得就屈啦你。你講正同你老爺有一路嘅，嗱你如果你稍微有少少道理，你就響喺度咩㗎啦？咁你老爺食咗你就算啦，你一個7歲嘅小朋友，你攞過去俾佢搞。你都搞清楚啦，都話佢係整執咗，佢幫佢洗，咁冇大人，只不過細蚊仔，你點樣嚟㗎？我想問下你啊，點解報咗369？誒阿媽咪，呢個7歲小朋友呢個媽咪，我想問下你，你報咗之後點解仲未捉佢嘅？佢依家要我上嚟講啊嘛，要我點樣過嚟啊？你報咗未？你確認你報咗未？唔好嘈，你確認你報咗未？我報咗啦。咁點解仲未捉人嘅？你哋係邊個事㗎？點解仲未捉人嘅？係呢個要保密，我唔依家喺度唔同你哋講得咁多㗎啦，我已經報咗㗎啦。你確認係啊？你問下可怡，佢可能今日或者聽日就已經捉㗎啦。如果係咁樣，之前係可怡都係嘅。你要強調一樣嘢啊！你呢個姑仔肯定同個老爺一路嘅，我同你講啦，你呢個一路嘅。呢個要問下先啦，玩到溶爛嗰種嚟㗎啦，話俾你聽啊！咩都女先瞞住我哋又偷偷嚟咁報警，我哋都話啦，我哋可以下一個好將啲事傾啦，係咪先？點傾啊？仲有咩好傾啊？我同你仲有咩好傾啊？你都係人哋媽咪嚟㗎，呢個係你親侄女嚟㗎，你點解可以咁樣做㗎？你咁樣搞我家公，你都傻嘅，你點樣？你咁樣搞你個家公，你個係個奸夫嚟嘅，係咪先？家公話俾你聽，奸夫你都諗埋出嚟。你就睇個奸夫，你信唔信啊？你哋可能經常咁樣搞㗎啦，如果唔係奸夫都係有條件，有條件就有條件。一米啊！阿梁仔，你幫我攞個回執過嚟。我琴日已經講咗啦，你好唔對路啊！你一直係企喺你家公嘅立場喺度反對，你話喺度傾到真相。琴日已經咁多人同你傾啦，你最後你都係話我要真相，但係你唔俾人查，你係咩目的啊？而家你一定係同個家公係唔係同嗰個老爺係有嘢嘅？你哋識得咁樣去諗，係咪你哋自己都有？嗱，我話俾你聽，你嘅侄女咧，以前你未有車過佢過去玩嘅，你嘅侄女你以前未有車過佢玩嘅，而呢次一車過去玩咧，就俾你老爺玩，咁你話有乜可能有得咁巧啊？
我教阿嫂唔同我講，我都唔知。我嫂打電話同我講，先問佢。明白，你一上嚟就話要尋求真相。點解咁樣就係一個啊？如果你有本身你可以查出你上還咗㗎啦，話俾你聽啦。點解邊有狗姑姐㗎？話俾你聽。我識得嗰啲姑姐姑媽都係好愛自己嘅侄女嘅，你又真係㗎，你唔知係一隻咩鬼嚟嘅話俾你聽啦。所以我話佢份人啊，真係冇啲良心㗎，真係佢都自己做唔咁樣啦，叫你個女俾我，你話佢有良心啊？講緊你仲少咩？咩叫良心啊？點解要你上嚟咧？點解要上嚟咧？如果好良心，你幫咗啲咩嘢？不如咁樣，我問下你，你幫咗啲乜嘢？你直接講啦。你自己講啊！你起屋又俾錢，你裝修又俾錢，係咪先？買車又俾錢，俾幾多啊？俾阿撈埋幾廿萬，30幾萬。有冇啊，大嫂？係啊，我同佢借，我冇話佢唔還喎。嗰時啊要翳佢跪佢拜佢咁樣同佢借㗎。攞錢你都唔可以話咁樣又可以掩蓋。我問你一個重點，呢個7歲女仔嘅媽咪，我問你一個重點，佢個老爺有幾多個仔？佢老爺咪得佢個一粒仔啦。有冇女？有冇女？有啊。咁啊肯定啦，呢個女人肯定係咩㗎啦？肯定係勾老爺㗎啦。咩勾老爺啦咁？因為一分錢都唔想分出去啊嘛，俾啲女啊嘛。小婉啊，小婉，我琴日都講啦，佢認為摸下冇事，咁佢咪一日嗰刻俾個老嘢摸，佢先講得出呢句話噶嘛。你老實講有冇乜過？有實講你自己有冇俾佢啜過？有冇啜過蟲？你有冇生蟲你嗰度？冇可能啦，係咪先？你點樣可能嘅？點解你覺得咁正常啊？點解你覺得正唔正常？佢有條蟲游咗入去嘅，佢幫你啜翻條蟲出嚟，你覺得正唔正常？你有冇生過蟲？我問你呢個7歲小朋友呢個媽咪，佢呢個老公係好懦弱嘅人嚟嘅。但係你係咪咁樣咧？我哋有冇睇到？呢個7歲小朋友呢個媽咪，我問下你，佢呢個人個老公係咪好懦弱嘅？佢淨係咁講啦，佢有冇咁做啊？妻管嚴嚟㗎，咩都聽晒佢㗎。咁咪係咯，咁啊肯定同老爺有路㗎啦。一般咁樣細路都係咁㗎啦，係咪啊？你哋做大人嘅時候，懦弱嘅聽晒説話㗎，咁佢肯定同老爺有路㗎啦。咁樣氹細路仔嘅條件咯。其實我覺得唔需要同嗰個咩姑仔定係咩我都唔知嘅邊個。我兩面點好惡啊！呢個閪仔啊粉腸王，你話睇你個兩面容好溫柔，點知你咁鳩惡嘅？我惡乜嘢啫？